啦，順時針靠左邊駛落河塘道。咁留意河塘道呢度都係屬於個雙程路嘅，留心反方向有冇車輛超越咗啦。咁我哋要準備減慢或者甚至乎有停車讓嘅情況嘅。好似前方咧右手邊有架障礙物，令到對面改方向嘅車咧佢超越咗停車線咧，安全情況下咧，從右邊個車輛咧即係個障礙物咧保持翻3-4個車離嘅情況停低，讓右邊對面嘅電車輛咧足夠空間駛越。OK 嗱，咁所有嘅望兩邊啦 ，OK 跟住駛越啦。嗱，盡快向行嘅時間上咧，盡快超越咗右邊個障礙物咧，咁你就安全好多啦。嗱，將個車轉落嚟時候，你反方向就減慢，因為轉翻時係需要攞咗你空間嘅。嚟到呢個東青路口，你打定燈啦，望右鏡啦，轉身駛出，係嘛？跟住我哋第一個路口都係左轉嘅，跟住過咗啲障礙物之後咧，望左鏡轉身翻路嘅中央。咁我哋會我哋屬於小路口啦，所以我哋喺白線前將會停一停，因為我哋視線受阻咧，跟住停完之後咧，確定右邊冇車嘅時候，我哋再駛前嘅再駛前啦，確定安全嘅時間，我哋再駛出啦。咁啊，沿轉左啦，沿左線一路直落。咁留心啦，有咩有左線嘅時候都有暢通嘅時間咧，我哋不妨可以加翻少少速度啦。留心翻個速度提升翻，佢屬於小路，我哋唔需要太理佢速度。前面留意翻啦。有啲車超越緊嘅時間上，因為佢冇影響到我哋嘅時間，我哋只要收慢少少，穩定住走就 OK 啦。小路口車準備駛出，我哋左手邊個影線，我哋千祈唔好踩啦，除非有障礙物嘅情況下。如果唔係一踩咗咧，我哋一齊駛過橫過去咧，我哋就將會唔合格啦。OK，黃格前有冇車位啦？有位嘅時候，我哋繼續穿越佢啦。留意後鏡嘅情況啦，小心對面有個行人駛過啦。喺安全情況下咧，有乜衝越嘅時間，我哋望咗後邊咧，我哋都可以停車嘅。咁就駛過啦，嗱，的士強行駛出嘅時候，我哋唯有再停。開車前左右兩邊望，係啦，喺度走。跟住我哋轉咗之後咧，燈位轉咗之後咧，通常都會指示你叫直去嘅，咁我哋就考最後尾一條考試路線啦，左轉。咁轉咗呢度路線嘅時間上咧，呢個山谷景光街呢度咧，你要留心翻咧，因為本身有2條行車路線嘅。咁好多時咧，因為右線嗰個行車線上面咧，都會擺咗好多呢個障礙物喺度啦。咁停泊咗違例車咧，導致做咗好多大量嘅障礙物，所以好多人咧就做到呢度咧2人車線裏邊嚟講當3線行駛㗎啦。咁所以我哋嚟到呢度咧，如果真係好塞車時間咧，我哋輕輕自己靠左啦，留意翻個情況。OK。咁我哋超唔超越巴士嘅時間上咧，好似前方咧，因為我已經見到咧左線嘅呢個塞車嘅情況出現咧，所以我哋冇辦法超越之後咧係完整地翻左線嘅話咧，咁所以我哋會跟住巴士後邊咧停車。咁如果我哋有空間嘅時間咧，我哋可以考慮咧超越咗呢個巴士之後咧，就駛翻入去嘅。嗱，好似而家咁嘅情況啦，而家變做咗2線3車情況出現啦。咁我哋只要靠住左邊走嘅時間上咧，就已經可以接受㗎啦。咁我哋只要留意右邊嘅車嘅情況啦。咁將可以盡快咧，我哋駛越翻過晒右手邊嗰啲障礙物之後咧，就會變翻2條行車線㗎啦。咁如果冇嘅話咧，咁你繼續 keep 住左線走就 OK 㗎啦。咁第一個燈位轉咗啦，咁第一個燈位轉咗呢度咧，你要小心少少啦。咁轉咗嘅時間上咧，因為經常性咧嗰個黃格咧會受阻嘅。咁我哋轉咗嘅時間，留心我哋黃格上邊可唔可以過越超越咗佢先？唔能夠駛越嘅時間上咧，咁我哋千祈咧就喺白線前咧紅綠燈嗰度咧，就一定要停車嘅車等待啦。咁我哋駛越嘅時間上，就算我哋轉咗彎之後咧，有機會阻住咗嗰個行人路過馬路咧，嗰度係可以嘅。因為嗰度如果你唔轉上去嘅時間咧，其實冇機會轉上去嘅，所以變咗咧，你就轉喺度阻越咗之後咧，咁考牌嘅時間都係合格嘅。咁但係開車時間上咧，留意翻咧，因為你會停喺個行人道嗰個安全島嗰個過馬路嘅位置啦，咁有啲行人咧會叫你停喺度嘅時間咧，就喺你車身裏邊咧穿越啦，喺好狹窄嘅地方啦，所以你開車前要小心路面有冇即係側身。車身側邊周圍嘅情況下有冇行人過緊馬路，你先開車。咁紅綠燈停咗之後咧，記住拉手掣啦。咁就多睇下呢度兩邊啦，因為呢度好多時咧有好多送呢個外賣嘅電單車會你側邊穿越嘅，所以你開車前嘅時間亦都要留心翻啦。咁轉燈啦，我哋都提早成日鬆個手掣先嘅，唔使等開車先嘅。開車前咧，前咧喐落嚟左右兩邊嘅望一路駛，都 keep 住啦。你見到真係 keep 住2線3車啦。所以你自己唔使緊張，你只要靠左咧，大家相就都過得㗎啦。轉彎確定啦，安全，咁慢慢隨轉，就住啲行人過馬路，留意左手邊有冇障礙物，冇障礙物就直接走啦。OK， 成條路係你嘅。咁第一個路口轉左，毓秀街，咁呢就第3條考嘅路線啦。
咁啊轉咗嘅時間，因為屬於警崗呢個毓秀街係屬於呢個咧係單程路嚟嘅，咁左右兩邊都有障礙物喺度嘅情況下咧，咁我哋直接就攞中線係啦。咁留心咧入到嚟呢度咧，留心有冇啲人開門啊，位置環境啊，有冇啲人行出嚟啊？因為視線會受阻咗嘅，所以你就留意翻啦。嗱，隨時有人開門啊，或者係啲人咧喺車與車中間咧係會駛出嚟嘅，咁你就準備隨時咧有機會咧就好緊急嘅停車。咁我哋就去到第一個路口嘅時間上咧，我哋就右轉啦，翻上城隍道嗰度咧就翻市場平城㗎啦。喺呢度咧亦都係啦，去到匯豐呢個位置咧都係要睇翻左右兩邊嘅情況啦，對面嘅情況啦。咁我哋做一個處理嘅。嗱，咁啲人過咗你洗完咗你個路線之後咧，就行過啦，慢慢因為見右邊冇車就隨駛出，直至咧可以見到個安全島嗰陣烏身前嗰啲安全島啦。OK 啦，左右好，咁我走啦。安全情況下咧，啲車夠慢咧，我哋就會走㗎啦。咁留意右左手邊有障礙物嘅時間上咧，我哋出嚟就靠右邊；如果冇車，我哋靠翻中間。穿越障礙物之後咧，我哋打翻個左燈啦，睇翻個情況啦。喺安全情況下咧，就望左鏡轉身，翻入嚟。嗱，今日洗前啦，留心前面左手邊啊各樣啦。嗱，我哋屬於大路嚟嘅，咁啲安全都真係企喺度嘅話咧，我哋就即係盡快駛過就安全㗎啦。OK，喺度冇嘢嘅時候就加速啦，望後鏡啦。咁啊，就睇到個電單車將會駛出嘅時候，我哋留心翻佢啦。兩邊望啦，係啦 ，OK， 安全。駛出望下前有冇位，有，咁我哋就駛住佢啦。嗱，盡快俾翻啲速度感佢啦，提升速度啦，係啦。咁啊望後鏡啊，睇下有邊個爬頭啊，咁咧就處理翻一路走。咁啊第一個燈位我哋都係右轉翻市場後鏡嘅情況。咁啊停定啦 ，OK， 拉手掣。咁我哋真係望嗱，你見到右手邊咧會有個電單車駛越嘅，咁我開車前咧，就通常我哋多啲望下右邊鏡啦。嗱，見到綠燈嘅時間上咧，我哋都可以提早咧就鬆定手掣都 OK 嘅。咁左右兩邊鏡望一望，安全加油走 ，OK。咁我哋就右轉啦。咁我哋去到黃架前咧就開始打右燈，通知其他道路使用者我哋將會去轉彎啦，留意黃線嘅情況啦。喺路暢通嘅時間，我哋喺駛越過白線啊、駛越黃格啊嗰啲走啦 ，OK。見有啲即係夾硬有反方向嘅車輛咧，佢夾硬超越你嘅路線咧，咁就可以停一停喺黃架前，就佢啦。咁留意翻啊，右轉，留意呢個東青道口有冇過馬路啦。咁我頭先有巴士過咗之後咧，就有段比較長嘅時間去等待啦。咁留心翻有冇中途會有人讓你駛過，因為你考試嘅時間上啦，留意人哋嘅手有冇揮動啦，或者司機有冇手有冇揮動啦，或者個車頭嘅燈號有冇斬亮啦，咁有斬嘅時間上，佢都有機會係讓你時間嘅。咁通常望下左右兩邊嘅情況啦，嗱斬動啦，見到嘛？咁我哋可以走啦。咁啊留意東青路亦都冇人嘅，我哋直接走啦。咁我哋喺呢個高位咧去低位嘅時間，留心翻呢個低位入會唔會有啲車停喺度啊？有冇有啲人過緊馬路啊？我哋千祈唔好咁快啦。跟住我哋左轉，留意翻後鏡啦。咁嚟到路口嘅時間上，我哋都做咗個障礙物嘅時間。望一望左鏡，轉身，略為靠近，跟住睇清冇車，轉彎。咁個障礙物阻住你時間上咧，轉咗彎之後咧就減慢，保持距離啦，打右燈啦，睇清望鏡，轉身走，跟住打翻左燈 keep 住過咗車就望鏡轉身翻入嚟。咁我哋隨都喺個主高島度停車，停定咗之後咧就停定中間啦，跟住咧就拉手掣 parking。適時咁你先好走，好唔 OK？好啦。